大澳係香港嘅一個傳統漁村，位於大嶼山西北部，以其獨特嘅水上人家同迷人嘅自然風光而聞名。呢裡嘅漁民仍然保留住傳統嘅生活方式，房屋多建於水面上，形成獨特嘅景觀。遊客可以喺大澳享受新鮮嘅海鮮，體驗傳統嘅漁村文化，還可探索鄰近嘅自然徒步徑。大澳嘅夕陽美景同寧靜嘅環境，使其成為理想嘅度假勝地，讓人感受到香港嘅另一面。歡迎嚟到大澳，記得訂閱埋 Alan Chan 個 YouTube 頻道啊！